我哋早咗5分鐘。OK， 好，我哋低頭祈禱嘛。差天父，多謝你俾我哋有呢個機會嚟到學習。主，我甚願神你自己真你嘅靈喺我哋嘅場館裏邊去掌管，帶領我哋每一個低下頭嘅弟兄姊妹，佢哋嘅心思同埋意念都能夠係被你自己所吸引。求神你自己嘅話語能夠進入我哋每一個人嘅心，去能夠改變我哋嘅一啲嘅執着，亦都幫助我哋能夠喺好多唔同我哋面對嘅處境嘅裏邊，我哋聽見神你自己嘅聲音，以致我哋能夠懂得點去選擇跟從你。因着去跟從你嘅時候，我哋信服喺你嘅面前嘅時候，就能夠帶着祝福。求神你自己喺當中先潔淨孩子嘅口、心思意念，願意我整個人都係被神你自己去掌管，以至到都係神你自己喺當中嚟到帶領。願一切嘅榮耀頌讚都係俾翻我哋天上嘅阿爸父。我哋咁樣嘅禱告，乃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們。咁好得意嘅，我當我要預備講呢個今次呢個題目嘅時候咧，好得意嘅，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因為我咁啱我一個 case 咧就出咗一個喺一個 crisis， 即係喺一個危機嘅當中。咁啊跟住咧，咁咧就佢哋都係啲好認真跟從神嘅基督徒。咁所以咧我就會即係喺基本上咧佢裏邊佢哋嘅遭遇咧係串聯晒我今日成個嘅課題。咁所以咧，我得到佢哋嘅同意咧，咁我會今日都會分享佢哋喺啱啱過去呢個 weekend 嗰個經歷啦，好嘛？好嗱，我先想，因為咧聽到信服嘅時候咧，咁我想即係真係想同大家講清楚咧，信服呢家嘢咧唔係咁簡單嘅，唔係話我好多時咧，即係當我哋有啲乜嘢咧，就去。OK， 當我有啲乜嘢，我哋好想話，我哋要順服咁樣，我哋唔該晒，因為我頸渴，我叫佢幫我買樽水。哇，冷熱都有，真係幾細心啊！多謝。咁咧係啦，咁我哋其實有時順服咧唔係咁簡單。我好記得我第一次面對順服嘅時候咧，就係我結咗婚冇幾耐，咁咧就跟住我同我老公一齊相處嘅時候，我發覺我哋相處上面咧有好多嘅嘢咧係其實係唔配合嘅，亦都係我唔中意嘅。咁同埋喺好多甚至係譬如喺屬靈上邊一啲嘅諗法啊，或者一啲嘅價值觀，我哋都係好唔一樣。咁於是咧，我就同我我都唔係，即係我諗呢個比較明顯，就同神講：你要我順服我丈夫，我真係做唔到啦。即係我會咁樣同神講。咁但係當然啦，聖經嘅理智教導我一定要順服啊咁樣。咁其實喺呢個過程成長咧，我都係經歷過一個好唔容易嘅階段。但係 turn out 我都係發覺啦，順服丈夫咧係最得着祝福嘅。所以係啦。所以咧，我好想 clarify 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我靠自己嘅意志去順服咧，帶嚟嘅係苦毒同埋果效。好似咧我講翻我嘅 case 啦 ，right？And then 我講少少 background 啦，唔可以太多。咁咧就佢本身佢哋結咗婚已經係有差唔多8年嘅時間。咁呢8年嘅裏面咧，因為佢哋兩個嘅性格好唔一樣啦，同埋再加上咧就佢哋兩個都係從單親嘅家庭長大，佢哋喺建立親密關係上面咧，其實好多嘢係學唔到嘅，喺個家庭嘅裏邊學唔到。再加上咧就嗰個弟兄本身咧，佢係一個即係佢係受過童年一個好多嘅一個比較被遺棄一個好大嘅創傷裏邊，咁佢一直都未能夠復原。但係喺神嘅裏邊咧，佢信咗主之後咧，其實幫咗佢好多，以至佢有勇氣咧去踏進婚姻嘅裏邊。咁佢哋兩個一個咁樣背景嘅弟兄姊妹就進入個婚姻嘅裏邊。其實一路上咧其實我跟咗佢哋好耐㗎啦嚇，不過最近呢段時間我讀完書翻嚟就跟得比較多嚇。咁佢哋即係喺呢咁多8年裏邊咧，其實佢哋係好努力，因為佢哋覺得基督即係佢哋好多原因要即係想分開離婚好耐，但係佢一路掙扎去堅持，因為即係想，因為信仰裏邊話俾佢聽，即係神結合嘅係唔可以分開。咁佢就呢個信念一直帶住佢哋咧，面對好多嘅掙扎同埋困難。咁所以咧，譬如當我面對妻子嗰個掙扎嚇，嗰個痛苦，亦都面對先生嗰種
力不從心好多方面嘅掙扎嘅時候，我真係講唔出你去信服，咁你就搞掂啦，神就會幫你 fix 曬所有嘅嘢嚇。咁同埋佢哋亦都好嘗試好努力去信服，但係 turn out 係真係力不從心嚇。咁所以我想慢慢，所以我好想俾大家知道咧，就話其實信服唔係一件簡單嘅事，佢係好複雜嘅，唔係你聽完你去行就行到噶啦。我亦都好深刻信服嘅功課就係，當我初信主嘅時候，我裏面好大嘅掙扎就係話，我好恨嫁噶嘛，我好想結婚嚇。咁但係咧，我又好知道咧，如果我要即係神就係滿足我所有嘅嘢。我想自己，我同神講，你可唔可以將呢啲嘢拎走啊？唔好俾我恨嫁啦，好辛苦啊！咁我又周圍咧恨嫁咧，我又中意揾啲唔信主嘅男朋友，信主嘅人好悶噶嘛。咁咧我錯咗好多鑊噶啦，但係好多時都擺自己喺一個好大嘅試探嘅當中。我明知呢個係試探嚟嘅，我都走落去，去到臨近危急嗰刻嘅時候，我會問神點算啊咁樣。咁啊跟住神有幫我，亦都冇幫我嚇。咁所以咧，我即係慢慢去反省自己嘅喺成長嘅路上嘅時候咧，其實信服唔係咁簡單嘅一樣嘢。咁但係當我睇呢一個嘅時候，即係睇呢課書嘅時候咧，都俾我睇見其實好多嘢係佢其實唔係咁簡單。我哋唔好將佢睇得咁簡單嚇。但係好啦，嗱，我想睇下信服嘅本質。嗱，信服咧好簡單啫嘛，聆聽跟住就接住行動咁咧就照住神嘅對，唔係照住我哋嘅期望，而係朝住神嘅期望呢個方向邁進。好籠統啦，嗬。嗱，信服咧係會帶嚟祝福，就係嗱好多時當你諗信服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剝奪我哋控制權。舉個例嚇，明明我覺得我舉我 case 個例子吧。先生情緒唔好嚇，於是好多時咧，佢就攞佢個仔，佢有一個8歲嘅仔，有一個5歲嘅女嚇，咁就成日攞個仔嚟到出氣嚇，佢氣又出唔到喺個老婆身上嚇，咁佢因為佢老婆會頂佢啊嘛嚇，頂佢就嗌交，咁佢就出喺個仔嘅身上。但係個媽媽睇住自己心愛嘅仔，俾佢個老公精神虐待，好痛好難受。佢又知如果佢去走出嚟去維護佢個仔，到頭來係另外一場嘅好大好激烈嘅吵架，佢應該點做咧？咁佢成日喺我面前，即係我哋 counseling 個過程裏面成日同我講，佢話老啊，我點？你要我順服呢一個丈夫，我真係好難，我做唔到啊，我好辛苦啊。但係如果佢就覺得，如果我順服神嘅時候，喺佢心目當中，佢就覺得呢個神係根本唔將佢同埋佢啲細路仔嘅福利放喺眼裏，係咪任得佢鬧，任得佢為所欲為，咁就係叫順服咧？咁跟住我都唔係好識答，佢話呢個神係咪慈我一啲都睇唔到啊？我一啲都睇唔到。好得意嘅，好多時個掙扎喺信服嘅掙扎裏邊咧，就好多時係因為我哋想行真理，嗰個衝擊咧係會更加嘅大。同意嘛？如果話算啦，由得佢啦，離婚就離婚啦，我使乜諗咁多嘢啊？離婚之後我而家有經濟獨立能力，我走咗佢咪算咯？我使乜搞咁多嘢啊？使乜咁辛苦啊？係咪啊？我哋好多時嘅掙扎咧，就係在於一陣會講個掙扎係在於好多時係在於我哋想行真理，但係呢個真理同我哋自己嘅感受意願係好衝突嘅。咁點順服咧？嚇！我今日呢個順服嘅部分咧，我講比較少。我希望我時間揸得穩，我多啲時間講下邊罪嗰部分，其實同順服係好有關。咁咧就係話嗱，我想俾大家一個好清晰，或者我自己信咗主30幾年一個好深嘅見證，就係呢個順服咧係一生嘅，係我每一日唔同嘅抉擇嘅裏邊，無論大大小小嘅抉擇嘅裏邊，都要順服，帶嚟咧係好大嘅祝福，係大到你即係嗰種祝福係你可以揾翻你自己，你可以好開心、好自由咁去生活，你唔會有好多嘅道德嘅枷鎖，因為你知道你跟從嘅係邊一個，
你都知道真理係喺你嗰邊。咁呢個係好多時我陪住呢個太太一齊走嘅時候咧，我成日提醒佢，神係喺你嗰邊，你唔好以為佢蝦到你，或者佢嘅情緒係控制咗你，或者控制晒成個家庭。No， 神喺嗰度嚇。咁我會慢慢去分享你。好嗱，我想好簡單去講講信服嘅本質嚇，就係聽話，跟住聽完之後有行動。另外咧，神唔係要控制我哋，要控制我哋，要我哋聽佢話，以至佢顯得更加有能力、更加勁。神唔需要，神只係就話，好似我哋小朋友，我哋聽爸爸媽媽話嘅時候咧，咁我哋條路就好行啲。如果我唔聽爸爸媽媽話咧，就好似舉個例，小朋友唔中意翻學，我中意喺屋企陪媽媽，中意同佢玩。咁係咪佢可以唔翻學啊？唔係噶嘛，係咪啊？爸爸媽媽知道佢翻學校要適應好多東西，但係都鼓勵佢去，因為呢一個先至係佢可以將來成長有幫助嘛。所以我哋信服就係即係我哋要理解係唔係神係要剝奪或者控制，唔理我哋中意唔中意，或者唔理我哋嘅意願，唔係，完全唔係嗰回事，而係佢想我哋走一條容易啲得着生命嘅路啦。OK， 好嗱，呢個信服咧係包括一生嘅方向嚇。即係話，我希望大家 keep this in mind， right？ 因為呢個一生嘅方向就係好多時我哋要擺喺，譬如無論我哋嘅工作選擇，無論我哋嘅婚姻，無論我哋嘅，甚至我哋點樣教養我哋嘅仔女，甚至係我哋點樣每一日同我哋嘅父母去相處，同姻親相處，其實每一個部分咧，我哋都要將神擺喺我哋個腦裏邊。每一個部分係，同埋咧係我一生，譬如好似我而家開始去諗，我退休之後喺邊度好咧？喺美國還是喺返大陸好咧？咁即係當每一個部分嘅時候，我都係即係我哋去 plan， 我哋可以去 plan， 但係都要將神放喺嗰個計劃嘅裏邊啦。同埋，如果因為咧，我相信神嘅設計，佢最了解我，甚至過於我自己。咁然之後咧，我哋神有個生命特定嘅道路，你按住嗰條路行。跟住呢條路行咧，你就會有一個美好嘅人生。我哋信服嘅佢嘅應許就係祝福，相信嘛？記住，無論我哋感受如何，或者我哋嘅理解如何 ，and then 同埋咧生命嘅每一個層面啦，嚇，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呢個信服咧係隨住成熟程度嘅增加同埋調整。嗱，靈命嘅成長咧係有發展嘅階段，信服咧唔係一個統一嘅規則。咁為之信服啦！神講你就要聽，就要去做，唔理3721，唔理人哋點，唔理乜都唔理，唔係嘅嚇。呢個信服咧唔係一個統一嘅規格，係要求咧神按我哋個別嘅情況嚟到處理。所以我哋唔好用即係一啲人你覺得唔係好信服嘅時候，你就覺得去論斷佢或者自己。有時我哋會論斷自己，覺得我唔夠好，我唔係一個好基督徒，於是咧就即係好似舉個例啦 ，Ray。當我喺我自己恨嫁嘅掙扎裏面，成日揾啲唔信主嘅基督徒結婚，唔係結婚，冇結婚，感謝神冇結婚。咁咧就同佢拍拖，咁樣同佢拍拖啦。咁跟住咧就我腦裏邊係好多掙扎嘅。有時甚至去到個地步就話：神啊，算啦，你唔好理我啦，由得我死啦。我明知唔啱，我係都中去，傷我無數次心，我散咗5次拖噶啦，每次散拖我都好傷心。咁我都覺得我連我自己都放棄自己咯，我覺得我冇得救噶啦，神你嚇，咁我冇得救噶啦，你唔好理我啦咁樣。但係神都係不捨不棄咁樣搲住我嚇，係佢真係好好。咁咧，所以即係有時我哋會 judge 自己，唔翻去神嗰度嚇。有時我哋會 judge 人哋。讓人去同我哋好似我好高超啲咁樣。嗱，舉一個例，我初信主嗰陣好鬼熱心嘅，咁咧我就好記得有次好深刻，嗰陣時我仲喺香港，咁好後生啦，不過都唔後生啊，30幾歲嗰陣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去一間餐館食餐，咁我食餐嘅時候咧，我就睇到哇學生平7蚊喎。哇，好多啊咁樣，咁跟住咧，當時我就已經返咗工噶啦，咁我就只係得個 part time 嘅卡咁樣咧嘅學生卡，跟住我找數嘅時候擺張 part time 學生卡，咁我一望住我，你咁鬼大年紀學咩生啊？咁跟住佢問啊，佢話我哋 part time 我哋唔得嘅喎，唔可以攞呢個優惠喎，full time 先得。我話我 full time 㗎咁，
咁跟住咧佢就咁啊，即係佢冇費事同我嘈啦，係咪先係？咁佢去打工嘅啫，係咪？咁跟住佢就俾咗我7蚊，即係我平咗7蚊。我開頭好開心嘅，但係後尾咧，當我出街一路行一路諗嘅時候，哇！我因為7蚊出賣咗耶穌。你明唔明啊？嗱，所以咧好多時，當我去諗翻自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喺公司見到啲基督徒咧，走去咧即係話走去用我哋啲影印機啊、彩色影印機啦，走去做佢哋週會嘅嘢，我條氣就有啲唔順㗎啦。我話嚇咁都得係嘛？或者係辦公時間走去做教會嘅嘢，我又條氣唔係好順嘅。咁但係我又提醒自己，我自己都衰過啦嚇。交俾神咯，你做乜 judge 人啫咁樣嚇？咁即係所以咧，我會覺得每個人成熟程度唔一樣嘅時候咧，我哋唔好咁樣去用我哋嘅尺去度人哋，好多時好傷㗎，同埋會將人咧我哋冇辦法同人去有一個即係連結，我哋影響唔到佢。OK 嚇？咁同埋仲有一樣嘢，第4係好重要，好重要。每一次嘅信服，我哋一定失敗嘅，同有。成功嘅有幾多次？有嚇，但係我哋失敗，你預咗咧，神都預咗我哋失敗。嗱，因為人類墮落嘅結果咧，無論我哋幾咁努力，失敗同埋掙扎咧係必然嘅。咁咧，使徒保羅都話自己係罪人當中嘅罪魁，連佢自己咁屬靈嘅人，佢都話佢罪人當中嘅罪魁。我睇見咧喺肉體之下咧，要去順服咧係好難嘅，唔係頭腦上嘅知識。今日講道都係好 match 嘅。唔係我哋頭腦上知道我哋就能夠做得到，其實係一個過程嚇。呢個過程咧係一陣會講啦。佢話失敗咧的確係唔好嘅，失敗咧亦都冇對於我哋呢啲咁嘅基督徒啦嚇，失敗咧係唔好嘅，失敗咧亦都冇辦法避免嘅。失敗嘅責任咧亦都喺我自己嗰度，我明知但係我去犯，同意嘛？咁喺個困局，我哋一定失敗噶啦。亦都做唔到啦，亦都無法避免失敗啦。呢個困局之下咧，促使我哋咧就要奔向耶穌嚇。咁咧，被佢容許佢繼續去影響同埋改變我哋。咁我哋嘅失敗咧，先至會帶我哋進入同佢一個更深嘅一個關係，以至佢能夠影響我哋，以至到咧我哋能夠將佢品格活出嚟。一陣我用個 case 嘅例子，希望能夠解釋得更加清楚。咁喺我哋一生嘅成長嘅裏邊咧，我哋都要學習順服佢嘅愛，順服佢嘅赦罪，同埋順服佢嘅恩典。嗱，同埋順服咧係一個不斷悔改嘅旅程。悔改叫乜嘢叫悔改咧？就轉向，從毀滅嘅路咧轉回神嘅道路。我講翻我 case 啦，其實我哋同佢哋一路去做嘅過程嘅裏邊咧，其實離婚呢個諗法咧係不斷 at least 啦。喺佢太太嘅腦裏邊成日出現，因為佢面對唔到呢個處境嚇，即係每一日去俾佢自己唔係俾先生情緒虐待，跟住又睇見佢虐待自己嘅小朋友，佢亦都覺得自己有責任要保護佢嚇，亦都唔可以同佢嗌交。咁喺呢個咁嘅壓力之下咧，其實佢覺得我點解要仲喺呢度咧咁？但係信仰即係話神配合嘅唔能夠分開，又喺度。同佢喺度糾纏緊嚇，但係咧，呢一段日子我成日同佢講，你要選擇善，唔好選擇惡。咁亦都相信咧，神係同你一齊嘅嚇。咁咧就會慢慢再講多啲。咁悔改就係話，當佢有離婚嘅掙扎，當佢覺得算，我抌，因為佢諗過，我抌低細路都俾埋老公，跟住佢自己一個人出去，因為佢想同佢老公完完全全咧係 cut off 晒，完全唔同佢有接觸。但係慢慢喺嗰個過程嘅裏面咧，佢亦都唔捨得細路仔，我走要帶埋細路仔走。咁我究竟咁係咪真係要走咧？咁樣咁佢仍然係喺度掙扎好多嚇。原因係乜嘢？佢仍然相信神係喺佢婚姻嘅當中，佢願意去體驗，願意去經歷，雖然係痛苦到不得了，係每一日啊！嗰種痛苦係每一日，嗰每日翻嚟嘅時，即係每日都驚，當面對佢先生翻嚟嘅時候，佢先生會有啲咩情緒出嚟？係日日喺個驚恐嘅當中，呢個唔簡單嘅。佢成日都問神點解要擺佢喺呢個處境嘅裏邊，好得意嘅。
係佢自己好多唔同嘅分享俾我睇見，其實係好神有好多好多嘅恩典嚇。咁佢就係佢嘅悔改就係話，我唔選擇去離婚，我選擇留喺呢個處境裏邊，因為我聽唔到神要我走。咁但係佢當佢面對呢個處境嘅時候，佢就每日啊都要擔驚受怕，每日都睇住即係嗰種好似針插落自己血鬧個仔嗰個狀況嘅時候，好似一刀刀插落自己嘅心嗰裏邊。佢每日要面對，唔簡單嚇。咁所以咧，佢個悔改同埋轉向咧，就係就意思咧就係從毀滅嘅路去轉翻去神嘅路嚇。唔單單改變嘅心意同埋睇法。當我同佢傾嘅時候咧，有一句説話好 touch 我。佢話佢喺一個好深好深嘅掙扎嘅裏邊，佢係咪要信服自己，還是信服神？信服自己揀條容易嘅路，還是信服神？佢即係佢同佢喺度掙扎嘅時候咧，佢好深好深嘅經歷就係話，其實喺佢裏邊有個善同埋惡咧，喺度打緊仗，一場好激烈嘅仗。佢當佢喺個掙扎嘅裏邊，好睇見原來善係幾咁難得㗎。原來喺我一個有罪嘅人身上，我要捉住呢個善，或者我要堅持呢個善，係幾咁嘅艱難，但係佢好珍惜。跟住佢同神講：我願意選擇善，雖然呢個處境係好難，但我願意選擇善。佢話善實在太美好啦。當佢作一個咁嘅祈禱嘅時候咧，佢心裏面有平安，佢心裏面有力量，佢知道神同佢一齊。佢跟住用咗一個好激烈嘅、好困難嘅決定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嗱，所以咧唔單單即係呢個悔改咧，唔係單單要改變你嘅心意。當譬如好似我客咁樣，佢改變咗佢嘅心意，我要選擇善，我唔選擇惡。然之後咧，佢就繼續留喺度，每一日去照顧佢嘅小朋友，每一日去繼續去支撐住呢個家，繼續去同佢老公一齊嚇，繼續去即係點樣做好佢自己嘅職分嚇。咁所以咧，佢呢個悔改係唔係單單淨係得個諗法，而係話係有行動去跟從，唔單單改變心意或者睇法，更加包含嘅意念啦、心靈啦同埋行為。Once 你喺降服喺神嘅旨意之下，佢願意選擇善，唔願意走去惡嘅時候咧，其他嘢都好似 fall into place， 即係話佢嘅心靈啊、佢嘅行為啊、佢嘅意念咧，能夠係一致咯。嗱咁啊，聖經裏面有個例子，出賣耶穌嘅猶大咧，佢選擇逃避，佢知道自己唔啱，但係佢選擇逃避。但係彼得唔係嘅，佢唔認主，出賣咗耶穌，咁佢就用悔改嚟到面對失敗。Turn out 佢係成為教會歷史當中強而有力嘅傳道人。選擇生命就會得生命，選擇死亡就得死亡、滅亡。所以悔改會帶嚟更多嘅成長、愛心、責任感同埋成就感。嗱，好似講咗好多個太太嗰個掙扎啦，但係先生我一陣都會講，神都得着佢，好美。嗱，一個成長喺家庭，嗱一個成長咧喺家庭以個人呢個例子我唔講啦。嗱，信服嘅源頭咧，信服嘅對象咧係神同埋佢嘅命令啦。神同時咧係神俾咗個命令我哋咧，同時間咧係會俾適切嘅幫助，係適切嘅幫助俾我哋。如果我哋單單靠自己，單單靠我意志，單單只係憑我自己嘅唔係一廂情願，單憑我意志，我話努力就得噶啦，我要信服就得噶啦，咁通常都會失敗嘅嚇。但係神咧係會提供適切嘅幫助，同埋同時咧佢係知道我哋一定會失敗，佢預咗我哋失敗噶啦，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我信服嘅源頭咧係神自己啦，聖經嘅命令啦嚇。嗱，十誡咧就第一句啦嚇，高少少，即係出埃及嘅20章嗰度咧，第一句除了以外，你不可有別神。呢個係好大嘅誡命嚟嘅嚇。同埋咧，馬太福音22章36嚇，咁到40節，咁佢呢度咧，佢個有兩條誡命，一條誡命就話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嚇，呢個誡命嘅第一，亦都係最大。即係神係我哋生命當中嘅中心，我哋要愛嘅對象，我哋盡心盡意嘅對象，呢個第一嚇。基本上同十誡第一係一樣嘅，不過佢講得更加嘅具體。其次
要相仿嘅就係要愛人如己，呢個就係最大嘅誡命嚇。另外咧，聖靈嚇，咁咧嗱，我想同今日咧，我會希望講多少少呢個聖靈咧喺我哋每日嘅生活嘅裏邊咧，其實點樣幫到大家，點樣引導到大家嚇。咁好多時其實係有嘅，不過我哋唔留意佢啫嚇。嗱信服嘅源頭係神自己説話，佢嘅命令，神自己啦。第二係聖靈啦，第三係朋友。嗱喺成個成長神學裏邊咧，都不停強調一樣嘢，我哋唔可以單打獨鬥啊！我哋一定要有一個群體，進入一個群體嘅裏邊，係由群體係神透過呢個群體嚟到幫助我哋，所以呢個好緊要嚇。另外環境嘅引導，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好多時無緣無故有啲嘢發生，即係無緣無故喺當中幫助，好似我都冇求嘅，但係突然間我 case 有 prize 喎，咁樣之後就俾我好多好多嘅 inspiration， 即係點樣可以去落地一啲去講，好嘛 ？OK， 好嗱，成長者喺信服上面嘅任務咧就係嗱，我哋作為成長者 right？ 我哋嘅任務係乜嘢咧？我哋任務咧就係順服基督嘅主權。嗱，呢個我哋頭腦上認知嘅，但係咧，我哋點樣去實踐呢個信服係基督嘅主權咧？咁我又講一個例子係我自己嘅。咁我去咗南美旅行啊嘛，咁我同我老公一齊去，咁啊同埋同一個朋友，即係姊妹啦 ，right？And then 其實喺個過程咧，每一次去旅行咧，我同我老公咧總係有啲嘢咧出嚟嘅，即係我意思，我哋會有啲唔開心同埋好激烈嘅唔開心。咁啊，今次又出現㗎啦。咁啊，當然呢啲係因為佢嘅性格啦，我嘅性格啦，好多方面出現。咁我就有一兩日咧，我係喺一個情緒好低落嘅一個狀態嚇。我甚至係有一刻，我哋去一個睇世界第3大嘅瀑布咁樣。咁我喺嗰度一路行嘅時候，我甚至有個衝動，我諗跳咗落去算啦，太辛苦啦。我會覺得自己係冇能力，或者我都唔知，我根本完全唔覺得我有能力去改變呢個處境，或者改變呢個關係。但係要面對一切一世咁，真係好艱難。我係覺得好絕望、好無助。係有一刻有一個咁嘅狀態。咁跟住我就我就一路都有祈禱喺成件事嘅裏邊。咁 at the end 好奇怪嘅嚇，我心裏邊都有平安，雖然我有咁嘅諗法，咁坦然同大家講係。但係咧，當我去祈禱嘅時候，好得意嘅。當我祈禱之後咧，我心裏面有個平靜，咁於是咧我就同佢朝頭早起身，準備就第二日嘅旅程。咁但係咧，我就可以好坦然地咧，將我心裏邊好多嘅掙扎啊、感受啊、各樣嘢咧，係好清楚地咧、好清晰到俾佢睇，講到俾佢聽。講完之後咧，佢好，我睇見佢有一種痛悔，睇到好大嘅痛悔。我老公係好好嘅嚇，因為其實每一次咧，當我去，有時係問題喺我度，我唔肯講，我有自尊心嘛，我唔想講，我希望你知道，呢個係我死穴嚟嘅。咁咧，我係唔想講，冇理由唔知嘅。結婚咁多年，我已經講緊唔係一次嘅，你仲係咁啊？但係後尾算啦，我放低，我順服，我就同佢講，哩啦啦講晒。咁我睇見佢悔改喎，咁跟住就好好啦。你明唔明啊？嗱，即係呢個順服，當我順服，我要順服我要順服就係我要肯講。咁啊，你知嘅，我講咁多次你都唔醒水底裂啫。原來我折磨緊佢時，都折磨緊自己。你明唔明啊？嗱，所以咧，即係我順服，我講，咁啊，哩啦講晒出嚟咁。我唔係用指控嘅方式，而係真係一個我點，全部用我開頭。我唔係要指責佢，咁但係turn out咧，佢一聽完之後咧，佢好快悔改啦。咁樣同埋個悔改又係好，即係好徹底嘅嚇。咁啊，佢就真係嗰幾日咧，真係好開心啊！我哋嚇，我得翻個老公啦，係咪？嗱，所以順服咪帶來祝福咯，係咪咁講啊？係咪？咁啊係啦，所以順服咧就基督嘅主權嚇。神要我講，我雖然唔願意講，我都唔想講，我亦都唔夠啦，我講得太多啦，再講都冇用。咁你明唔明？我俾好多原因自己冇講，後尾算啦。咁神叫我講啦，我講啦。哎呀，咁好喎！咁咧，同埋咧要天天跟隨，即係話呢一個順服唔係一時一刻或者有危機嚟我先順服，而係每一日，以至到呢種順服係成為一種生活方式。OK， 同埋仲有了解自己性格嘅弱點同埋加以處理。
嗱喺呢個新譯本裏邊咧，我覺得所以好多經文都用新譯本啊，就係攻破詭辯和做來阻擋人認識神嘅一切高牆，並且把一切心意奪回來，順服基督。嗱，呢一場咧係一個好激烈嘅戰爭嚟嘅，係一啲都唔簡單嘅嚇。但係我哋要打，我哋要撐，原因係我哋要帶來祝福，我哋要知道經歷神係比我哋想象中好千倍萬倍。如果你冇呢啲親身嘅第一身嘅經歷咧，我哋嘅信仰咧係冇生命嘅，我哋所傳嘅福音咧係冇生命嘅，只不過係啲字句。make sense 啊 ？OK 啊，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經歷呢啲咁嘅掙扎，係噶啦，衰硬噶啦，但我哋轉向耶穌，我哋就得幫助。OK。嗱，我哋喺幫助人信服上面，我哋就點樣幫人信服咧？就將信服包含佢喺佢生活整個嘅層面咯，嚇，整個人嘅人生嘅位置啦，教導佢明白信服唔係單單解決問題，更加係讓人咧從罪捆綁裏面釋放出嚟，做翻神原本俾佢善良嘅自己嚇。另外咧，處理唔係單單處理外在，亦都係處理內在，唔單單要解決問題，更加係得着生命嘅改變。舉個例，如果用翻我自己，想跳瀑布嗰個例子嚟，咁我跳咗落去，我真係講，即係我嗰時真係有個咁嘅諗法，太痛苦啦咁樣。咁但係，當我去，即係話當我亦深層再去諗，神叫我信服就係話我要講，我要將我需要話俾人聽。你唔好咁強嘅自尊心，唔好咁要面嚇。有時呢樣嘢係害死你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呢樣嘢就係令到我生命對自己有生命嘅意識，對自己嘅自我一個好嘅認知。我知道唔可以咁嘅嚇。舉個例，你頭先我好口渴，我冇時間落去買水，咁我心諗我自己撲落去買水啦咁樣。後尾諗下唔好，我要學咗上咗堂啦。好，我叫阿 Karen 幫我，熱水凍水都有，係咪好好啊？嚇，咁即係所以就係啦。咁啊，我諗係即係話唔係單單解決問題，更加讓個生命有改變。所以你個層次要深啲嘅。信服同埋遵從神嘅引導咧，係一生之久嘅過程。呢條路咧唔係冇危險嘅，所以我哋需要咧了解以下更加精彩嘅罪。嗱，我諗其實喺呢個課堂裏面咧，我都好希望你哋咩都學唔到咧，起碼 at least 你哋即係有一樣嘢能夠擺得落你哋嘅心嘅裏邊咧，就係罪咧係希望咧自己要作上帝。嗱，罪咧總係希望喺某種總係以某種咧獨立於神以外嘅方式嚟到想剝奪神喺我哋生命當中嘅掌控權嚇。咁好多時會用以下情況出現，就係自己獨立出嚟，唔將神視為一個源頭。舉個例，好多時當我過去咧，即係譬如 say 我同啲團契一齊做導師嘛，成日開會啊咁樣。好，當我哋籌劃好多唔同嘅嘢嘅時候咧，我哋腦裏邊有好多嘅 dream， 有好多嘅嘢出嚟咁樣。咁and then 譬如 say 舉個例搞 retreat， 我哋腦裏邊好多要點搞個 retreat 咁諸如此類。但係我真係好，即係我同佢哋一齊去運作嘅時候，我真係好覺得咧，擺上喺將一個retreat 或者我哋將未來一年團契會點樣行，其實我哋擺上禱告嘅時間係勁少。即係或者開會之前我哋講少少，咪祈下禱循例式嘅。但我心諗，我哋嘅心有幾多係真係願意將呢一年或者將面對緊嘅好多嘢要處理，或者呢個 retreat， 我哋真係交喺神嘅面前，真係願意去被佢所帶領啦，或者我哋願意花時間去祈禱咧嚇。我哋花時間去開會處理事項係多過花時間去祈禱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獨立出嚟，神得啦，我話聲俾你聽，我跟住我就自己去做自己嘅嘢啦。同埋咧，失去關係，好多時咧，我哋有咩嘢自己搞掂啦，唔使人幫嘅，唔會出聲嚇，或者自己做老闆嚇，即係話其實我覺得咁樣做好啲嘅。舉個例，好似我客咁啦，如果佢 say 佢話好啊，呢段婚姻俾我咁多痛苦咁艱難，我咪咩咯離婚咯嚇，跟住小朋友都唔要啦，唔想同佢有任何 connection 啊咁，跟住我咪自己過自己逍遙快活嘅生活咯咁，自己做老闆。唔聽神講，個後果好得人驚嘅
如果真係咁做嚇。另外咧，掌控同埋支配，掌控咧，咩叫掌控同支配咧？就係嗱，當我哋有呢啲罪嘅情況出現，係每一日嘅，係咪？掌控同支配就係掌控咧，就係掌控啲唔能夠控制嘅嘢，例如我要掌控別人嘅諗法。如果佢咁樣做咧，如果佢咁樣諗咧，佢咁樣做，佢跟住我咁樣諗，咁咪得咯嚇咁。我哋會想掌控人哋嘅諗法啦，掌控人哋嘅喜好同埋決定啦嚇。舉個例，我要翻香港讀神學呢件事，同我老公好多個掙扎嚇。咁啊，因為我覺得我人生下半場要獻俾神，我就要裝備自己，跟住點樣睇點樣俾神用。我自己嘅諗法，我明知我老公咧係唔，因為佢好中意 comfort zone 嘅人，佢係唔會肯同我去香港。咁我咪同佢講話，我好香港一年我哋唔見面啦嚇，Zoom 啦 ，right 個禮拜俾電話你啊嚇。咁 and then 咁我話我好快過嘅9個月啫，我9個月就翻嚟㗎啦嚇。咁我又唔需要同佢妥協，我又唔需要同佢 negotiate， 跟住咧我又做到我自己嘅嘢，幾好啊，係咪？但我老公非常好，佢話 no， 一去一齊去，唔去一齊唔好去。哇，幾 man 啊！係好好嘅我老公。咁咧就佢咁講，神透過佢提醒我唔可以咁。如果唔係9個月之後，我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對於我哋婚姻嚟講，可以出現好多嘅變化。咁所以係咯，後尾神經過多番嘅努力，佢就決定同我一齊去嚇。咁啊，當然我哋經歷當中要放低好多嘢，安排好多嘢，經濟上各方面，但係即係好祝福嘅。我哋去香港嗰段路程，對我老公同埋即係好多嘅祝福嚇。咁但係喺個過程嘅裏面咧，就係即係當然唔容易啦。但係真係我好記得我落咗飛機冇2日，咁我就行過中村，跟住我見到林牧同我講，佢話：哇，翻嚟啦你！咁我係啊，翻嚟啦。好，咁佢問我好唔好？我話好正啊，正到不得了啊！咁佢竟然同我講，佢話：哇，你老公肯跟埋你去，你真係唔簡單啊！你要讚下你老公啊，唔容易嘅咁樣。佢又提醒我嚇，咁我翻去又讚下佢。不過我成日都讚佢嘅，即係咪唔容易㗎？對一個男人嚟講，跟個老婆去嗰度都唔係佢想要嘅，right？所以我哋要 recognize，right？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候我哋要掌控，就話要喜好人哋嘅喜好決定嚇，令到好多時會令我失去自制，我哋會發脾氣。你做乜唔聽我啊？我呢個最好噶啦，係咪啊？我哋失去自控，本來係能夠自制嘅。咁啊，如果喺呢啲咁樣要控制人嘅嘢，我要掌控嘅情況之下，我哋大部分情況都會失去自制嘅，係嘛？係。咁另外咧就論斷批評啦。咩叫論斷批評咧？就係我論斷人啦，論斷自己啦，覺得自己冇用啦，覺得自己差啦。咁呢一種嘅論斷咧係會遠離真實嘅自我，同埋冇辦法體會人生，冇辦法體會他人嘅。呢個論斷其實係好殺傷力好大，甚至對自己嘅論斷。好似我呢個先生咁樣啦，我同佢同時間都有一齊去做。咁人我覺得即係其實好多時佢嘅傷害其實好痛苦嘅，佢好唔容易，佢亦都好唔簡單，我亦都睇見佢好努力嘅。無論喺神、喺工作、喺家庭、喺同妻子嘅關係上面，佢真係好盡力、好盡力、好盡力㗎。佢真係每一分每一個 effort 都擺落去，點樣去乜嘢？但係好多時咧係因為佢對自己太多嘅 judge，佢裏邊好混亂啊！佢都唔知自己嘅決定啱唔啱，佢嘅結果出嚟係咁，我應唔應該要繼續？好混亂，因為佢 judge 自己太多啦，佢對自己唔好啊！所以係咯，所以我高係我要去點同自己相處先，即係佢要同自己相處到，佢要同神相處到。我有一刻帶到佢就係話，佢去好安靜咁喺神嘅面前，佢睇見神嘅愛，佢嗰段時間唔錯嘅。於是，我同佢一齊去睇神嘅愛，點樣去睇佢自己生意上嘅情況，點樣睇佢同妻子嘅關係，點樣睇佢自己對自己童年嘅一啲情況。佢當時睇得好 OK 嘅，所以佢人又 OK 啦。但係問題好多時有衝擊你咧，佢又亂晒龍啦嚇。好似最近咁，我唔知有咩衝擊，冇機會同你傾。咁咧
咁你就遠離嗰個真實自我，冇辦法體會人生同埋他人同埋會自定規矩。我覺得做人應該要咁嘅嚇，譬如做人就係你不仁我就不義啦，咁就定自己嘅規矩。呢個唔係神嘅規矩嚟㗎，清楚係哦，好清楚㗎嘛。你愛人如己啊嘛，仲要愛你嘅仇敵添啊。咁啊，所以咧我哋用自定規矩啦。呢6樣嘢咧，就係會令到自己獨立出嚟啦，失去關係啦，自己做老闆啦，掌控支配啦，批評論斷啦，自定規則啦。呢一啲部分咧喺我哋生活嘅每個層面喺度 play out 緊，就係我哋呢個就係罪，唔聽神話，唔跟神嗰套嚇。信服係悔改嘅一部分嚇，冇認罪悔改咧就冇辦法處理罪同埋誘惑噶啦。有冇問題啊？講得好清楚，講得好精彩，抵死啊！好啦，呢個中心重點咧就係我哋唔係單單要為自己嘅罪去負責，並且咧對於避免犯罪嗱，我哋要明白2點。第一，我哋要為自己嘅罪負責。我哋唔聽話咧係真嘅，唔係冇任何嘅藉口。我哋係唔聽話就係唔聽話噶啦。就舉一個例咯，例如我行假啊嘛，我就覺得哇，我咁嘅年紀係應該結婚噶咯，結咗婚可以咧就一齊去點樣去侍奉你，咪更加得力咯咁樣。我好多原因要 justify 我自己要去要去結婚先係我最大嘅幸福。咁但係我好多嘢可以 justify 到嚇，但係好清楚就話唔好揾未信主嘅人嚟到去同你一齊行，因為其實條路係更加嘅艱難嚇。咁咧同埋對於咧避免犯罪，我哋係無能為力嘅。呢樣嘢大家同意嘛？同意嘛 ？Good 嚇，大家好好嘅，真係好好。咁所以咧我哋明白呢2個重點就係我哋唔可以，我哋要為自己嘅罪負責任，唔好推卸責任。另外同時間咧要避免犯罪，我哋係無能為力嘅。咁所以我哋需要耶穌，因為我哋係被罪所捆綁，我哋想做又做唔到，我哋想改變一啲嘢又改變唔到，我哋一啲既有好多嘅習性，我中意發脾氣，我中意要面，我中意自尊心好強，我要自己唔好咁強，我知道唔好噶啦。明明係受咗好多嘅苦，但係我哋走唔甩。條路點走出嚟咧？就我哋需要耶穌進入我哋嘅監牢裏邊，帶翻我哋出嚟。我哋嘅責任咧係將我哋嘅罪咧攞咗呢個罪放喺神嘅面前，然之後俾佢帶領我哋應該點樣走。嗱，先認識少少罪啦。罪咧就係好多時罪同埋受苦咧呢個部分咧，我都係即係我已經 eliminate 咗好多嘢噶啦。但係呢個 part 我點我都想 keep 翻，因為要時間咯。咁咧受苦咧唔係一個人嘅有受苦，唔必然咧係呢個罪咧一個人嘅罪引起嘅。有時咧好多時係因為一個人行善咧，先令到佢咧係放喺神同埋撒旦之間個對決當中，好似我客咁樣。如果佢完全將神即係話離婚係一個選擇嘅時候，佢唔需要掙扎。佢有10萬條理由我離婚，我為細路，我為自己，好有理由去離婚。我點解要掙扎？掙扎咗8年，點解？因為佢想行善。咁所以咧，係啦，想行善，所以佢有掙扎。另外好得意，即係我講翻個 situation 就係呢個 weekend 呢 pair 夫婦咧，佢哋需要已經好耐之前定咗個 trip，就需要去 upstate 3日。咁3日嘅裏邊咧，要帶佢個小朋友去參加一個比賽嚇。咁於是咧，佢哋個小朋友個仔好想去嘅嚇。咁亦都 expect 咗好耐噶啦。咁但係咁啱，當佢哋就嚟要去個酒店乜鬼都 book 晒啦。咁但係就呢一段時間咧，佢哋兩夫妻喺呢個禮拜嘅裏邊咧，基本上係去到一個冷戰嘅狀態。總之咧，個仔咧一撳就砰。無論個老婆同個丈夫，嗰個仔咧唔係好少嘅嘢，一個眼神或者咩就嚟噶啦，即係就爆炸啦。咁於是個太太同我講，佢話：我點能夠同佢喺一架車裏邊3個鐘頭？好驚得好緊要。咁於是咧，但係個仔咧又好想，即係佢可以就係話佢個 choice 係我亦都同我老公傾過呢個 situation 啦。
咁啊個老公都話我冇能力去 handle 3個鐘頭同佢一齊，我情緒 I can't manage， 我 handle 唔到。咁跟住個太太又話 manage 唔到，3個鐘頭喺架車度，跟住3日對住好多 direct contact， 咁佢又頂唔順。老公話頂唔順，個老婆頂唔順，跟住大家開個方法就係 OK， 你好啦，老婆同個女留翻喺屋企，個仔同先生去啦。咁好似解決咗個方法嚇。跟住我同太太傾嘅時候，我分開傾嘅，冇得坐埋一齊死硬，分開去傾。咁但係太太話佢話佢好痛苦，佢好驚嚇，佢好唔想佢 promise 咗個仔，佢想 keep 個 promise。咁於是佢話本來佢冇 schedule 見我嘅，但係佢就同我 schedule 咗 section。咁我見咗佢之後，跟住佢就去同神祈禱。咁佢就跪喺度同神祈禱。我真係唔知點算，我好驚好驚好驚面對佢，即係咁樣喺一個 situation 嘅裏邊，你都唔想喺小朋友面前嗌交，亦都唔想即係好多 drama 出現。於是佢跪喺神面前祈禱，跟住祈完禱之後，神叫佢去，我同你一齊。佢話真係驚得好緊要。亦都好驚，就個仔同佢個老公一齊，個仔唔知點樣，個老公有好多情緒出唔到嚟，又唔知點對個仔。佢亦都好驚嚇，佢好想去陪同個仔一齊。Turn out 佢真係去咗啦。咁啊，我好唔放心。當然我一路為佢哋祈禱，一路好懇切為佢哋祈禱，亦都跟住我就 keep track， 即係我 keep track on 佢，好有趣嘅嚇。跟住即係佢哋即係話之前咧未開始佢哋開車之前，咁就佢哋有個 agreement 就話 OK， 我哋個 contact 係減到 minimum， 避免有任何衝擊。同埋咧同時間我 contact 個老婆嘅時候，同我 contact 個先生，我想睇下點樣 prepare 佢或者佢個諗法。佢同我講佢話按我肉體咧，我就唔想我太太去，因為我 handle 唔到。但係佢喺神嘅面前祈禱，神都叫佢同你太太一齊去。神奇嘅事情發生。嗱，佢哋就咁樣揸車。我琴日夜晚 contact 佢哋，咁佢哋就去。咁佢哋話真係，佢哋兩個都 keep 個 promise。喺神嘅面前，佢哋領受咗，佢哋信服 keep 個 promise。真係成程冇即係好 minimum 嘅溝通啦，需要咪講啦咁，真係好和平嚇。去到嗰個地方嘅時候，佢哋兩個見到兩個小朋友好開心，嗰份 joy 咧已經令到佢哋好 rewarding， 好 rewarding。嗱，呢個係我想用佢哋嘅例子俾大家去睇見，我哋做嘅就係信服，其他 part 神會做嘅 ，make things happen， 帶嚟祝福。我問太太，你 prefer？你覺得去好啲定唔去好啲？你做咗呢個咁大嘅抉擇，你有咩感受啊？咁樣佢話好 complicated， 但係佢睇到神好實在，好實在。嗱，好多時我哋覺得神好遠，覺得個信仰同我哋唔貼地，原因乜嘢？我哋中意行自己嘅路咯。但係 once 你願意去選擇去行神自己嘅路嘅時候咧，你會睇見佢係何等嘅真實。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同埋佢唔會將我哋嘅苦係視若無睹嘅，係咪？嗱，其實受苦原因好複雜㗎。犯罪受苦咧，係要人意識面對同埋處理我哋罪嘅問題。嚇，人咧不單止咧係好中意做違背律法嘅事，甚至律法本身咧，亦都係引起我哋嘅慾望咧，促使我哋去做不該做嘅事。有聖經根據㗎，《羅馬書》7章8到10節。我用呢個新譯本。然而罪趁着機會，就藉着誡命叫諸般的貪心在我裏頭發動，因為沒有律法，罪是死的。我以前沒有律法是活着的，但是誡命來到，罪又活了，我就死了。有時律法會令到我哋好複雜啊。原來咧叫人活嘅誡命咧，反而叫我哋死嚇。即係當有善同埋惡喺度對抗嘅時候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好辛苦嚇。但係你選擇善咧，就會得生命。係啦，
更美嘅一條路啦嚇，羅馬書8章3到4節，我特登整大啲，等一齊讀嘅，1、2、3讀啦，好嘛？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喺罪裏邊咧，我哋逃避唔到罪，我哋一定會犯罪。喺面對罪 handle 罪嘅時候，我哋一定失敗。行條出路咧，就係要翻去耶穌嗰度，明白佢要我哋行嘅嘢，跟住就順服去行。嗱，律法唔管用咧，耶穌就嚟幫助我哋啦，就要隨從聖靈啦嚇。咁咧隨從聖靈嚟去遵守律法，唔係用個人嘅意志，唔係用個人嘅意志嚟到解決罪所引發嘅一切問題嚇。隨從聖靈咧，意思就係依照嗰個能夠俾我哋能力、關係同埋過程去生活，就係依靠神。係啦，嗱，乜嘢叫隨從聖靈咧？好抽象嚇。我經文唔讀啦嚇，但係我想俾大家即係有一個 overall，就係我希望咧，你哋嘅 at least 咧，我希望你哋喺你哋嘅概念，因為我哋福音派嘅教會，我哋好多時係高舉真理嘅，等等對於聖靈係比較即係唔係咁重視嘅嚇。但係聖靈都係神嘅一位 ，OK， 所以我哋係要知道認識佢，同埋要知道咧佢係點樣去喺我哋生命當中運作，同埋特別喺跟從神同埋信服呢個部分咧，聖靈嘅工作係好重要嘅嚇。第一，嗱，聖靈係即係點樣去隨從點為之隨從聖靈咧？就明白同埋堅信咧，佢成日都喺我哋一齊。無論我哋感受，無論我哋處境，無論我哋面前何等嘅黑暗，都要明白佢係與我哋同在嘅。同埋咧，呢個聖靈咧係會監察我哋嘅內心嚇，好似嗰個太太咁樣啦，佢會監察佢嘅內心，佢好掙扎，佢好唔想，但係神係睇見，亦都知道佢嘅難處，俾佢一個教佢一個選擇。咁啊，當我哋無能為力嘅時候咧，神係會俾我哋力量，令到我哋做得到嚇。同埋咧，神會即係聖靈會帶領同埋引導我哋走人生嘅路嚇，提示同埋教導我哋，幫助我哋活出所需要嘅人生。嗱，好多時咧，聖靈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工作，但我哋有冇留意佢咧？可能好似正如頭先林牧所講，佢即係話我哋好多時好多嘢發生，原來係神嘅祝福，我哋都唔會將呢啲 honor 俾神噶。我哋覺得係幾好喎，咁樣發生咗咁樣嚇。我哋要留意聖靈喺我哋生活當中嘅工作，佢會即係話佢會同我哋同在，佢會監察我哋嘅內心嚇，佢亦都知道我哋無能為力，佢會幫我哋，佢會帶領同埋引導我哋，會指示教導我哋，亦都會幫助我哋咧去活出一個即係一個好嘅人生嚇。同埋點樣隨從聖靈咧？就係因為聖靈會充滿並且去掌管我哋。嗱，我呢種嘅感覺最強烈嘅就係好得意嘅，即係當我喺香港翻嚟嘅時候嚇，其實好多嘢我要重新嚟過咧，心裏邊係極端嘅好多嘅彷徨啦，好多嘅擔憂有恐懼嚇。我本身都係一個好 anxiety， 即係我個焦慮好強嘅人嘅嚇，咁所以有擔心，但係好奇怪嘅就係話佢嗰種神嗰種俾我種平安，雖然啲嘢睇唔清楚，好多嘢好似好唔清晰。但係我即係我想揾個崗，即係去嗰度祈禱，去等候一個侍奉嘅崗位，都係好多嘅難阻，好多唔同嘅困難擺喺我前面。但係我心裏邊嗰種平安同埋穩妥咧，係講唔出嘅。我只可以咁樣講嚇。咁係你留意到呢個係神喺度，你先知嘅，因為你唔覺得呢個感覺唔強烈，我唔識講嚇。即係我好希望你哋留意聖靈喺你生命裏面帶領嘅時候咧，你個人咧就冇咁慌張，同埋方向好啲嘅，同埋令到我哋完備啦，毫無缺陷嘅，同埋咧俾我哋指正啦，令到我哋知罪嘅，亦都可以改變我哋嚇。咁同埋咧俾我哋恩賜咧去互相扶持啦，放主內嘅肢體喺我哋嘅周圍啦，透過佢自己同埋別人咧運用聖靈嘅恩賜咧，令到我哋得醫治同埋幫助。喺個本書裏邊咧，佢成日講好多係關於個小組嘅裏邊咧，點樣透過唔同嘅信徒啦，嚟到同呢一個即係需要幫助同埋治療嘅
弟兄姊妹嘅 interaction 咧，以至到咧佢能夠得醫治。譬如好似喺呢對夫婦嘅裏邊咧嚇，咁佢會睇見，即係我會睇見咧，即係神係透過我咧嚟到去俾佢哋醫治。And then 我唔係想誇自己，不過我覺得喺個整個過程裏邊咧，其實我自己都得着好大。我面對我佢太太後尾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佢話：喂 Noel，如果唔係呢一段日子你同我一齊嘅時候，佢話我真係唔知點樣走落去啦咁樣。咁我會發覺神係會透過喺我哋生命當中唔同嘅處境，佢有唔同嘅人咧。所謂我哋中國人嘅貴人係咪？佢擺喺嗰度咧嚟到成為我哋嘅幫助嚇。如果我哋將佢睇係神喺當中嚟到幫助我，我記得咧就譬如呢個太太去即係話喺個 trip 裏邊咧，佢睇見佢老公咪即係先生唔可以將啲氣發喺佢身上或者點樣，咁佢就發喺個仔身上喎。咁於是佢就話睇見個仔即係俾佢即係少少事就鬧同埋好大脾氣咁樣，佢心好痛嚇。跟住佢同我講。佢話：我點算啊？我應該點做啊？如果我挺身而出，又唔知點收科。如果我唔挺身而出，我睇見我心真係好痛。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喺而家呢個處境嘅小朋友，你能夠明白佢嘅掙扎同埋痛苦，對佢嚟講已經係個 life saver， 即係你已經係幫到佢。我話你就陪佢一齊喊啦，跟住同佢一齊祈禱啦，將你哋嘅難受擺喺神嘅面前，讓神安慰啦。從小教導小朋友倚靠神。媽咪做唔到啲乜嘢，我哋一齊祈禱啦，一齊打開對眼睇神嘅工作。點解喺呢個處境裏邊 play out the best， 好正啊！唔係佢有唔同嘅形式出現嘅嚇，我哋唔好經常 look for， 唔係即係我會覺得聖經裏面都講啦，聖靈係隨己意而行嘅。我哋人總是有一個衝動咧，好想話你咁樣出現咧，嗱呢個又係我同我嘅自己嘅 spiritual director 喺度傾嘅時候咧，呢個都係我自己一個成日一個弱點。我話神，如果你用咁嘅形式出現咧，我就睇到啦。神你用其他形式出現咧，我就唔覺得你存在。所以我哋用一個開放嘅心，聖靈係隨己意而行嘅。咁所以咧，佢係咪一超自然咧？佢可以，佢亦都可以唔超自然嘅。甚至透過可能有時透過阿媽一句説話，佢又唔信主嘅，咁我得幫助咯。你明唔明啊？佢可以透過唔同嘅方法，但我哋重要嘅係留意到聖靈嘅工作，神喺度工作。以至我知道 honor 歸俾神，亦都知道呢個係聲音，這是正路，你行在其中，明唔明啊？我要 aware 聖靈嘅工作 ，right？ 多謝你嘅提問嚇。咁咧，所以咧，我哋喺生命當中咧，隨從並且持守聖靈喺過程當中咧，我哋就能夠成長啦。唔係一次半次我哋能夠被改變，因為我哋實在太橫梗啦。同埋咧，我哋仍然喺個肉身嘅裏邊咧，撒旦嘅控制啊，同埋嗰種罪性咧，仍然喺我哋生命當中可以咁講，係影響力相當嘅大。所以咧，我哋嘅信服，如果我哋唔係睇到聖靈喺我哋身上嘅工作，唔係睇見，唔係常常咧去留意聖靈喺我哋身上嘅工作，好多時我哋就會 give up，我哋就唔能夠做唔到信服噶啦。但係我哋留意到聖靈嘅工作，留意到聖靈一點一滴喺我哋生命嘅裏邊，點解神係喺度工作緊、喐緊或者去做緊嘢嘅時候咧，我哋先有一種力量同埋信心跟從到底。同埋我哋需要一個群體去幫助，有別人提醒我哋啱嘅。好似當我呢個太太話我就去啦，我就出呢個 trip， 跟住我同佢講，我支持你去祈禱，為你祈禱，我會不斷為你哋祈禱，為你家庭祈禱，你哋又要祈禱。OK 啊，我未知啊，今日唔知發生咩事，未 check out。咁啊，即係所以即係喺度咁，但我好放心，我知神係同佢哋一齊啊。咁就係啦，可以喺生命各個層面嚟自然地咧，係好自然地咧勝過罪惡。Make sense right？ 如果當我哋睇見聖靈嘅工作同埋能力，我哋又跟從嘅時候咧，啲罪自然就冇咗噶啦。OK， 處理罪咧唔係單單我哋做嘅行為咧，係啦，即係係啦，
結果如何咧？嗱，呢一樣嘢咧亦都係我好 keep in mind， 就係話我冇將黑同白分得咁清楚，原因係就係譬如話，即係呢個丈夫咁樣嚇，佢係好多嘢唔啱，好多唔乜嘢，但係我睇嘅唔係就單單佢嘅行為，我更加睇佢行為背後，其實佢係一個受害者，其實佢係一個佢自己都無能為力。我唔係要執多佢兩錘，你唔啱你錯，叫佢老婆同佢離婚，你擺脫呢啲各樣嘅虐待殘，即係呢啲乜嘢，唔係咁簡單，而係話睇見即係要明白佢背後行為嘅背後，要改嘅係佢行為背後嘅東西，唔係單單個行為。佢行為背後嘅東西改咗咧，佢嘅行為自然就 OK。但係其實個先生係 durable， 即係可以係好難勁難嘅。當我 take 呢個 case 嘅時候，我都問我同佢老婆傾，我話我拿屎上身。我啲 case 咧好容易嘅啫，我而家出嚟自己做 private practice， 冇乜難 case 嘅，個個都係無病呻吟，好悶。咁但係即係我話我 take up 呢個 case， 我唔收錢咁樣，我話我好似拿屎上身。但係冇嘅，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自己去，即係我願意喺當中去經歷神啦，嚇。咁所以即係就係一個但係我睇見個先生係 once 佢同神 connect 嘅時候咧，佢狀況係好多㗎。反而 keep on 去同神去 contact，keep on 佢揾翻自己，佢肯定自己。我相信好多嘢佢能夠作主，佢喺度可以 make wise， 用佢嘅 wise mind 去 make choice。咁樣，咁撒旦咧總係喺我哋最軟弱嘅時候攻擊我哋最軟弱嘅部分，嗱，呢個好要命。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咧要 aware 聖靈嘅工作 ，aware 神喺度，呢個係要成日 keep in mind。同埋咧，傷痛咧唔係罪，但係解決痛苦嘅方式先係罪嘅。譬如好似咁講啦，呢個先生，我成日好佩服佢㗎。我話你咁樣成長，你到今時今日，你仍然係一個好正直嘅一個人。我覺得我真係好服你。你可以撇嘅，你可以去做壞人啊，你可以去做好多嘢。但係我成日好 validate 佢人嘅心真係好善良。我成日 validate 佢呢樣嘢。我話無論你表現出嚟嘅情況係你自己幾咁唔中意，或者自己覺得自己幾咁衰，但係你嘅善我係睇得好清楚。我可以俾到例子話，你其實係一個好，你嘅心底係好好嘅。所以傷痛唔係罪，但係即係好似先生，我好佩服佢，佢冇放棄自己，佢無論喺每一個部分，當佢睇到一啲情況出現，佢總係努力要點樣 make it right。所以好好㗎，佢好好㗎。咁所以傷痛唔係罪咯，但係解決痛苦嘅方式，有解決痛苦嘅方式就係去濫交咯，去吸毒咯，去飲酒咯，去賭錢咯，咁樣嚇。咁呢啲先係罪咯。罪就係唔依靠神，唔接受佢嘅引導。清楚嘛 ？make sense 嘛 ？Yes， 責任喺我哋自己度，我哋知道嘅，但係我哋唔揀。OK， 所以勝過罪咧，絕非將惡嘅行為咧處理掉就得噶啦，一定要加上善。嗱，喺以弗所書4章24節嗰度咧，佢講脫去舊人，一定要穿上新人，因為你赤裸裸咧，你係更辛苦。有時當我喺基督裏面掙扎嘅時候，我情願自己唔係基督徒，我情願我唔知道要咁樣做，我冇咁辛苦。當我知道要咁樣做嘅時候，我更加辛苦，好似個太太咁樣啦嚇。所以我哋唔係淨係除咗罪，要加上穿上善咩咁，即係話實際上係點咧？就係話當我哋對人嘅罪行嘅反應，因此因為對人嘅罪行嘅反應咧，係要超越罪性，睇到佢背後行為背後嘅動機同埋驅使嘅動力。好似我睇呢個先生一樣，我睇到背後驅使佢嘅動力，佢係身不由己，力不從心。佢所作嘅佢唔能夠去做，佢所不願嘅佢就做晒出嚟，跟住自己喺度受苦，自己食咗嗰個後果。咁用神嘅恩典嘅方法就係施憐憫、理解，唔係執條罪俾佢，你去改咧，唔係咁。施憐憫、行饒恕。同埋好唔能夠饒恕噶啦，你個行為唔能夠饒恕噶啦，同埋用愛心作出指正，你要咁，你最好係咁樣做。嗱，唔係作出指正之後咧，提出咗幫助之後咧，唔係講咗個意見就算啦，而係全力支持佢行喺呢條路嘅上邊，
我哋作為一個，當我哋話一個人你有罪，你要悔改或者 whatever 嘅同時，你係帶住憐憫，你係帶住愛心，同埋要全力支持佢行喺神嘅裏邊，陪住佢。可能我唔識，但我要陪住佢，提醒佢，鼓勵佢。衰咗咩？唔緊要，再嚟啦，神喺度嘅，我陪住，我喺度嘅，我唔會放棄你。你明唔明啊？明唔明啊？你唔係就係同嗰個人頂咗你罪，你搞掂，你搞掂佢啦，聽話就得噶啦咁，太不負責任啦，太不負責任。而你叫咗或者你人你錯，或者你話咗自己錯嘅時候，你同時間你要即係你要去有一個群體裏邊去支持你、鼓勵你、幫助你，同埋佢哋唔係一個係一群嘅人嚇。呢個冧咗咩？呢個衰咪唔得閒或者咩事？嗰個會嚟幫你，係一群人，所以我哋一定要喺一個群體裏邊成長。Make sense right？ 因為條路唔容易行，唔容易，真係我成日覺得做基督徒都好難，做個認真嘅基督徒更難。但係條路係祝福嘅，避免犯罪嘅策略。俾多3分鐘我。Okay. 避免犯罪嘅策略就係避免犯罪係唔容易嘅，何況咧誘惑咧成日伺機而動啦，喺我哋最軟弱嘅時候先嚟攻擊我哋。聖經裏面嘅策略咧就警醒禱告啦嚇，我用咗我個客嘅例子啊，警醒禱告同埋逃避嗱一點我特登紅色字寫嘅，逃離呢一個誘惑咧係喺來臨之前，你唔係走到入去嘅時候，譬如舉個例，兩公婆嗌交。佢成日咪已經係夾同佢講，當對方講咗啲嘢唔舒服嘅時候，你先唔好出聲，你唔好咁快，唔好咁快反應，即係話意思講咗一啲説話你唔啱聽，你唔好咁快反應，你唔好咁快，你唔好回應住，你深呼吸，靜低或者係你行開，等你自己冷靜先好回應。如果唔冷靜，你回應死硬。同埋咧就。如果有啲情況，你可能會知道咧，會好困難去面對，或者一定嗌交嘅時候咧，你就盡量去避開啲處境。唔好當你自己喺個處境，你同佢已經開咗口，佢講完一句，你控制唔到，你頂翻轉頭咧，嗰刻要逃避咧，你走唔甩噶啦。你明我意思嘛？如果你喺個處境裏邊，你已經喺嗰個處境裏邊，你真係做唔到任何東西噶啦，你就係要 blah 就出晒嚟。所以你有一個心理準備。個逃避係喺嗰個試探出嚟之前，你就要逃避啦。你一入咗去死硬噶啦，我哋人好軟弱，衰嘅會，神會出手嘅。有啲時候又有得我哋衰。咁我嘅結論咧就係用神嘅恩典嚟到解決罪，認罪悔改，轉翻去用神嘅方向嚟到處理件事情，容許自己憂傷痛悔。嗱，容許自己憂傷痛悔，為自己嘅罪或者為自己嘅不能，為自己嘅你唔憂傷完咧，你個理智係唔function得好啊。然之後你就唔知道點樣去抉擇，同埋盡力彌補，唔係單單要除掉罪嘅行為，仲有係背後嘅動機同埋驅使力，一定咧係仲要加上善。你唔係淨係講完自己冇用、自己衰、自己乜都唔得，停喺嗰度咧。係唔 work， 即係唔能夠 move on。你要加上善，你要憐憫自己，你要饒恕自己，然之後知道邊一條路行，你就跟住去行。你要經過呢個 process 先嘅。你要認罪之餘咧，你要有憐憫，你要有神嘅恩典幫你。因為淨係認罪，知道錯，你唔俾神去，唔接受神嘅憐憫同埋饒恕嘅話咧，你行唔到下一步，你做唔到順服嘅。你仍然喺佢哋嘅情緒嘅當中 ，OK 好清楚啦。Right，and then 咧就跟住同自己、同其他人和好修復，我哋係和平之子。OK 得嘛？好啦，多謝大家。OK 好，我哋低頭有個祈禱先。親愛天父，多謝你嘅自己真理嘅靈喺當中，喺我哋嘅當中嚟到去工作。我都深信神，你已經係同我哋低下頭嘅每一位弟兄姊妹嚟到說話。主，我就願意將佢哋每一個都交喺神你自己面前。甚願神你幫助佢哋每一天喺順服嘅掙扎嘅裏邊，佢睇見你自己嘅工作，睇見你嘅憐憫，睇見你嘅同在，亦都睇見你自己恩典嘅時候，佢哋能夠常常去選擇跟從你，以至到佢哋嘅生命，佢哋嘅每天所行嘅每一步都係帶住祝福，
並且能夠將呢個祝福唔係單單帶俾自己，帶俾家庭，帶俾佢身邊嘅人，究竟即係更加係能夠將呢份祝福帶俾佢身邊嘅人，因為佢哋已經不再一樣，因為有你嘅恩典。求主你唔係話佢哋有咩能力，乃係因為佢接受你嘅恩典，容許你嘅恩典喺佢哋生命裏面工作嘅時候，佢哋就能夠係一個有祝福嘅人，亦都能夠將個祝福帶俾身邊佢每一個所接觸嘅人，以致佢哋睇見神你自己嘅美，你自己嘅善，你嘅好，以致讓佢哋吸引佢哋去跟從你。求主你恩待帶領我哋咁樣嘅禱告，乃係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們。